係荃灣享和街。都城大廈，工人呢就喺度換嗰啲 lift 啦。咁呢，原來換咗之後呢，啲垃圾呢就推過嚟擺喺前邊呢度。上次都係咁樣，今次都係咁樣。咁而家呢，佢哋係點樣呢？堆喺呢個轉彎位，就咁堆喺度嘅啫。咁堆喺度呢，地下呢，亦都唔會攞啲同黃藍膠布鋪下佢。哇！你話呢度啲千年嘅塵就咁喺呢個地下，同埋有啲油漬添。咁呢，當佢啲收買佬嚟收買咗之後呢，咁佢會點呢？就留低呢啲塵、啲垃圾就喺呢度。咁就要等到啲呢度嘅食環署嘅外判工人，好似對面呢位阿姐推住架垃圾車呢個阿姐。要幫佢掃，就係咁。你估香港而家嗰啲做工程嘅人，啲公德心何在呢？